100日元對港元係4個8毫半，即係話你攞4個8毫半嘅港元呢，你就換到100 yen 啦。如果你去買啲日本嘅出口嘢呢，你感覺可以好似好抵咁嘅，或者你去日本旅遊，哇！我使嘅錢好似好有性價比喎，呢個係事實嚟嘅啊。咁換嚟有咩現象會出現咗呢？日經平均指數，日經225，即係我哋普通係叫做 NK225啦。上一個星期四最高收市，我計期貨計72,375點，72375。暫時嗰個歷史高位啦，唔敢猜度佢已經見頂。咁但係星期五佢收咩呢？收69360喎，期貨計下69,360點，足足跌咗3000幾點。如果我哋唔好咁誇張，聽3000幾點，香港人聽到好誇張喎。我哋講佢跌咗4% 上下左右啦，跌咗4%都唔少嘢㗎咯喎。一個地區、一個國家、一個咁有代表性嘅指數，係用一日行4% 俾你睇，係相當之唔少嘢嘅。一日4%，10日咪40%，廿日咪80%。咁當然呢個係一個即係好唔合理嘅一個比喻啦。但係我係只係講緊呢個4% 幅度，你唔可以睇小佢嘅。可以行得咁誇張呢，完全因為呢就係佢佔重嗰個權重佢唔係用市值去計嘅。咁唔用市值計，用咩計啊？用股價計嘅。佢嗰隻玩法，日經225我唔係講成個日本啦因為另外有隻東證就唔係咁計㗎，同香港一樣㗎啦。東證嘅計法就佢係用股價股價只要你大，你就喐個指數呢就多㗎啦。咁如果再可以深入少少講嘅呢，我用香港嘅股票去比喻就應該更加清晰明白㗎啦。香港比較大嘅股票係騰訊啦、阿里啦，暫時好直接影響住恒生指數嘅上落嘅。佢除咗銀碼大之外呢，其實都真係市值大嘅。市值大咁佢個權重、個重量或者個比例就會高啦。只要阿里巴巴或者係騰訊稍為喐多啲呢，影響個恒生指數呢就係好直接嘅。咁香港有乜嘢股票係好似銀碼幾大喎，但係原來個權重係唔高嘅，即是話就算佢都幾錯下啦，影響個恒生指數呢可能唔會好多嘅啫。舉例係恒安啦，恒安20蚊，咦？聽落咪仲貴過建設銀行咯？係啊，佢個帳面嗰個股價20蚊仲貴過建設銀行。建設銀行幾蚊雞啫，但係你知道建設銀行喺香港藍籌入邊嚟講，屬於舉足輕重㗎嘛。另外一個就係叫做新奧能源，仲貴一個得40蚊多啲嘅。但係原來呢，佢哋嘅市值係相對喺恒指入邊嚟講呢，好細下㗎啫。點解會咁樣嘅呢？我哋講佢個價錢同佢個發行量有關啦。我發行量少，咁你個股價咪貴咯。只係咁樣就已經可以，大家應該清楚知道嗰個關係係咁樣啦。日本 NK225嗰個指數嘅波幅呢，完全係因為貴嘅股票喐得多，佢就會受到好大嘅影響㗎啦。咁我叫 NK225呢，係近排環球股票市場，尤其是係期貨啦，
佢係波幅之王嚟㗎啦，應該都會係5年嘅日經平均指數，佢平均每日嘅波幅，即係過去5年撈勻再除開每一日嘅平均波幅，一日係1到1.3%。過去5年即是話我就算係一個神槍手，百發百中，我每一日都係可以食到佢1至1.3% 嘅啫。呢個當然係一個假設啦。但係而家唔係啦，如果你係一個神槍手，又係百發百中嘅，每日係開倉埋單嘅，咁你已經唔同晒㗎啦。每日係1.93%，係近呢半年每一日嘅平均值嚟嘅，佢個波幅嘅平均值係喐1.93%。咁當然平均值即是話，我有日會細啲，有日會大啲咁解啦。就比如過去個星期五咪單日行咗4% 咯。如果做一啲有槓桿嘅產品，4% 就乘翻你個產品嗰個槓桿嘅倍數啦。日經佢個維持保證金或者個按金咧，可能有時會係加會係減嘅，大約佢個槓桿係10到15倍嘅。10到15倍係咩概念啊？即是話我拎住10蚊現金，就其實咧負責緊你要負責嘅負責緊100蚊嘅嘢嘅。我拎住10蚊買住100蚊嘅嘢，如果佢得翻90蚊，我就係清倉㗎啦，要清倉輸晒。我拎住10蚊買住100蚊嘅嘢，如果佢係變咗做100蚊，咁我就已經要賺咗1倍喎。我唔使攞100蚊出嚟，等到佢200蚊先賺咗1倍喎。我攞10蚊出嚟拎100蚊，我攞10蚊出嚟，佢只要升10，我攞10蚊，sorry，我攞10蚊出嚟，佢只要升10蚊，咁我就賺咗1倍啦。呢度有啲落差。咁歷史單日佢最大嘅單日跌幅係幾多啊？歷史以嚟日經平均佢歷史單日以嚟一日跌最多係幾多啊？係14%，跌14%好誇張咩？唔係好多啫，我有100蚊，我唔見咗14蚊，哇！真係好小事咁啫喎，好似係嘛？1000蚊我都係唔見咗104蚊嘅。但係而家唔係咁樣講，唔係你個人係講一個市場嘅指數，係一個國家一日跌14%，咁你咪頂唔到10日。咁即係化為烏有咁當然呢啲咁錯嘅嘢，必然有一啲更錯嘅嘢喺後邊會發生啦。其餘咧仲有4個大約10% 嘅單日跌幅嘅但係佢哋通全部有一個特色，就係唔係單日轉向，係啦，就係佢哋喺第二日幾乎每一次可以翻查數據歷史嘅，幾乎每一次喺第二日都係作出一個比較大嘅反應嘅冇升突，我翻查係冇升突嘅，但係貼近係追回一半或以上嘅，除咗有一次係升2點幾%嘅啫，嗰一日嗰一次係福島核事故嗰一日跌嘅百分比都係接近10%，但佢第二日係升3% 左右嘅但係隨之以後咧，佢就係一個星期咧，又竟然係升翻突咗嘅咁背後又有一啲因素喎原來有一啲資金佢係受政策干預啦或者我哋講得叫做比較唔容易發生嘅，佢哋係被逼買入翻一啲股票係做一個我哋香港人講叫差唔多維穩或者買翻一啲嘢係必須要咁做嘅，呢個係一個特色嚟嘅。咁背後我想講嘅係乜嘢呢？
咁值唔值得大家去參與啊？值唔值大家去嘗試啊？咁如果你覺得風險係大，但係又想試下嘅，你就用極少極少嘅資金去試咯。可以極少嘅咩？可以極少，唔係因為日元平，而係因為日經平均指數如果講佢最微型嗰隻呢個門檻係可以好低好低，低到你好難想像嘅100點啊，不如我哋講100點可能先至係行49蚊，100點不如當50蚊先啦因為預期佢都日元有機會喺呢啲位撐住，甚至反彈嘅暫時喺呢一刻我哋當住佢100點當係50蚊先咁1000點咪500蚊咯2000點先係1000蚊。咁你話個門檻係咪叫低我覺得就好低啦，即係喺其他國際大型市場裏邊有啲偏遠地區嘅巴西嗰啲仲低都仲有嘅，但係你參與唔到嘅，你唔係當地人、當地身份你係參與唔到嘅日經都仲反而可以對外開放。咁我哋頭先啱啱講緊係一日你竟然可以行到 around 10% 嘅話，咁我哋推敲一下啦喎，而家7萬點依家690幾上過72000多啲啦。咁我哋當7萬點，再打個折6萬點，OK，7萬點6萬點跌10%，即係跌幾多啊？單日最多可以單日聽落好誇張㗎，可以跌6000點、7000點呢個唔係嘩眾取寵嘅天鵝從來都係白色㗎啦，但係原來有黑色嘅。咁彩色你未見過啦啩？彩色都有可能有喎，不過全世界冇人見過啫嘛。咁咪當佢係新事物咯。一日跌跌6、7000點真係當然要有嘢觸發啦，氣氛要好負面，或者日元突然間唔知咩原因陣間有可能會講有啲乜嘢有機會引發到日元突然間要被逼買翻啦，即係 carry trade 日元大拆倉呢樣嘢係非常犀利嘅。對上一次唔係好耐嗰個日元大拆倉，大家冇份參與都聽到都震撼到非常啦，係咪？咁點樣可以引發呢？美國 AI 熱潮減退，美國 AI 熱潮會減退，但係我相信佢應該係不死嘅但係你話佢會唔會有高有低呢個係絕對會嘅，即係佢哋嗰個銷售嘅預期營運嘅成本各樣嘅因素加埋之後呢，嗰個熱潮係會可以政府或者加減嗰個情緒可以好多嘅但係你問我 AI 會唔會死？當然唔會死啦。今時今日你同我冇咗部電話一陣都唔得啦，係咪？大家 AI 未必好熟，可能呢度有人會好熟嘅，但係我就一啲都唔熟嘅。但係我冇咗部電話，好多嘢真係會搞唔掂㗎喎。任何嘅風吹草動Elon Musk 頭暈身㷫特朗普有手痕諸如此類嘅嘢講明好明顯嘅而家係一個好泡沫嘅嘢，即係話你掂一掂佢都唔得大風啲吹，有咩風吹草動，大風啲吹都分分鐘係爆嘅。呢個時刻係相當熾熱而一反高潮嘅時候就人踩人㗎啦。而家市場講得最熾熱當然係呢個嘅 Facebook 啦Elon Musk 個星鏈計劃，連同佢其他捆綁銷售嘅2間公司3間公司組成一個 Facebook 就上咗市135蚊上市最高去到250蚊過外因為我唔係太追蹤呢隻股票，所以我就只可以咁話俾你聽，135蚊
10日之內佢係見過250蚊樓上，然之後而家當下呢一刻收得比較接近嘅大位呢，就係到170蚊左右。個波幅我都唔需要用百分比去講㗎啦，就咁聽個帳面已經係十分之驚嚇㗎啦。同一嚿嘢死咕咕擺喺度，佢係幾日之間個價錢係可以係完全另一樣嘢嘅。咁佢要咁樣發生當然係好合理嘅。因為佢嘅發行係發行喺市面流通呢係4% 啫嘛。4% 上下附近啦，4點幾亦都唔需要太過説明啦。100蚊嘅估值嘅公司得4蚊喺出邊炒緊啫嘛。咁你話可以點樣舞高弄低，真係相當之容易。佢納入咗納斯達克指數，有一啲ETF 佢哋係追蹤呢個指數，佢被逼必須要將呢隻股票買入㗎。如果你又話同我投資納斯達克指數嘅，點解你嗰籃子冇飛息㗎咁樣？咁佢呢個佢唔買，佢直頭係違規。所以有陣時我相信當下炒到好高價錢嘅時候係被逼買入嘅，盲目去追嘅。有人會都差唔多靚咯喎，咪賣俾佢咯。咁賣下又回翻個價錢啦。咁又點解跌唔穿個招股價？有人攞咗翻嚟，佢會收埋喺床下底㗎嘛。咁所以形成咗而家呢個價聽落，咁呢啲故事串連咗170蚊咪好合理咯。170蚊喺呢秒鐘呢一刻係好合理。但係佢禁售期喎，禁售期七月中打後佢就禁售期就解除啦，第一次嘅禁售期。有20% 嘅股票可以流出嚟，呢啲全部都係佢通之前一啲嘅員工被分派嘅股份嚟嘅。咁我哋喺即係平常心咁樣諗 common sense 咁樣諗，我有啲股票唔使錢得翻嚟嘅喎，我賣咗佢變現啦，落嚟交稅又好，供書教學又好，供樓交租又好，還債又好，乜嘢都好啦，我買啦。一定有一部分咁樣嘅人嘅，咁大家都集合咗去咁樣諗嘅時候呢，就會認為大多數情況去到禁售期當日呢啲股票就會大跌啦。但係歷史數據話俾我哋聽，原來呢個係一個好錯誤嘅 common sense 嚟嘅。當全世界人都係咁諗嘅時候，分分鐘就可以好反智，所有嘢調轉去做嘅。有兩間喺美國好出名嘅公司，大型嘅上市嘅，就偏偏就係喺禁售期當日大升俾你睇嘅。嗰個目的當然係除咗佢當然個公司真係有前景啦。但係而家講禁售期就唔係賣緊呢樣，唔係賣緊呢個故事嘅。講禁售期呢，就係話有大量嘅人、大量嘅資金，甚至一啲機構去做空，去 short 佢嘅 call 喺期權嗰度做賣空啊，冇貨沽空。我冇貨，不過喺呢個價錢，我認為唔值。我行使一個權力只要佢高過呢個價，我就賣。咁你冇貨賣，咁點啊？我咪喺市場買翻，再賣翻出去咯。一個比較有少少一般人未必太認知嘅一個程序。冇貨沽空，結果大升，卒之血流成河嘅係歷史上係唔止兩次啦。當然，但係比較出名嘅有兩間好大嘅公司係咁樣發生過。禁售期當日大升，分析要作一個乜嘢嘅故仔，然後成功可以做得成呢件事呢，係唔知嘅。手段可以好多嘅。
咁飛嗰個上市嗰個夢啊，係好 juicy 好 sweet 㗎嘛，係咪？但係又好虛嘅喎。學阿巴菲特話就係喂，唔識嘅嘢我唔掂喎，你而家仲同我講太空有基地有100萬人上去之後，佢就先至會分錢，即係講到你啲無限大嘅，同宇宙一樣大嘅，真係講到啊。咁咁浮期係咪真係會升啊？定係真係會跌啊？呢個我會再出片詳細集中講飛飛同埋其他科網嘅板塊牽連住日經225嘅咁歡迎大家喺度留言咧、分享咧如果留言分享都比較繁複嘅話，你俾個心我，俾個 like 我我呢個頻道係叫做 NK225，我係 Andy，多謝啦。